偉哥都行呢條㗎。哦，快啦！嗰條落街，過咗龍啦。落到都唔知自己去邊。我呢隻小小徑嚟㗎係。快啲過快龍啦！哇，甩晒尾，好正。仲要甩完左甩右啊！哇，要慢翻啲啦！電車路。呢度有個暗斜啊嘛，喺度。係啊，電車路呢段。我哋行死啦呢條。哇，甩尾，你甩尾。嗰日都係咁執㗎，都幾爽㗎。好耐冇踩啦我，又係以年計。成日玩大山都以年計嘅啲路線，踩得少冇計。呢條路好玩嘅。呢條路真係踩多幾次都唔厭嘅，都 OK 嘅。踩到啊嘛！小石打呢個。呢度落去啊，蓮花。石間。時間嗰個有個瀑位啊。我有個瀑布位啊，落過去未啊？要好大水先靚啊！佢點都唔係咁大水啊，其實。黃雨紅雨嚟啊！咁啊濕晒啦，啲路。睇間㗎咋？睇間唔係預你咩㗎？唔係踩車啊！去九嶺涌嗰個啦，我成日想去影嗰個。有咩特別啫？好靚㗎嗰個瀑，即係條引水道嗰個啊，要擒上嗰個啊。九嶺涌引水道，弊啦，叫咩名啊？九嶺飛瀑咯。九嶺飛瀑。要擒嗰個網，嗰個斜坡網啊，上咗去之後咧，就跟住就停㗎啦。嗰度入少少就已經係個瀑嚟㗎啦。不過要全車咯，擒得上可能擒得上全車咯。咁衰？嗰個瀑好靚啊，真係好靚啊！我陣間俾翻你睇下條片。望下先，你睇邊個啊？心中行者。條女啊！哦，咁啊，梗係靚啦。睇下心中行者啦。咁梗係靚啦。佢大水去㗎嘛。佢去親都。下邊睇到㗎啦，睇到條引水道如果有水咧就靚啦，引水道都冇水咧就唔得㗎啦。佢哋去親都大水。好靚啊！好似外國嗰啲標咁㗎，彈出嚟有啲標瀑布。佢好大幅啊嘛，佢唔係一條喎，一幅道咁喎。一匹布咁長。哇！我都得，今次，哎呀，我都有少少擔心。哇！考耐力呢度。
條路真係用到外力㗎。腳車就係咯。慢啲唞順先。去到。喂 ，hello 師兄。喂 ，hello， 得你一個嘅？唔係啊，太開心啦，你玩開。踩喎，踩人哋真係變咗。唉。你都會踩嘅。我覺得低能咗，我覺得你廢咗啊嘛！屌你老成日都唔好再跳。但係啲人話啲技巧位你就更加有信心咯，玩多咗技巧位你啲力流嚟玩。係，好啦，拜拜。好屈機啊！讀一讀啊又俾人。我覺得佢點解會咁快呢個反應？唔係佢 set 咗延遲啊！都快啦！我想上啦，佢已經知道我要上啦，佢即刻俾啦。唔係因為咧，我哋踩開腳車咧，你習慣咗俾力啊，嗰下一踩。我冇正式用到大力上㗎。其實我由頭踩佢架車我都未用過力。因為佢標咗我想用力㗎，佢已經幫我啦，佢已經太快啦，幫到。點解我喂我依家隻路虎仔嚟啦嘛？係啊。變咗最型我。唔係啊，你本身已經，你本身上呢啲你自己都已經上到啊。係啊。跟住咧，佢俾得太多力你啦，幫得。哇！我屌你，我都未撚用力。即係咧，你直情係。我張咗我就停咗腳啦，我知道佢有力推我就停咗腳，跟住放唔到佢推咗我上去。佢仲要延遲多0.5秒，我就話喂，佢都唔使做動作都上咗，已經碌咗上去嘅，又唔使趌，又唔使趌尾，又唔使剩。咦，有就力推我咯喎已經，咁我使緊用力啊？唔使用力㗎，你其實冇用過力。我用得多力，我驚我推完之後再去啊，要收掣啊，要剎啊就係，要俾，係要俾 brake 啊，反而係。停到我踩咧，踩一餅咧，佢都唔俾嘅喎。哇！不過佢呢啲上斜真係你咧冇咗。用重腳啲踩都得㗎。其實佢再重多2-3格都得。係啊。重多3格都得。係啊。咁你架車仲定啊？係啊，即係冇咁浮啊。冇咁浮，因為頭先我踩落去好似係好輕啊。唔實在啊。係啊，好輕。唔實在啊隻腳。要適應下一排啦要。啊，整綠豆沙㗎。哎呦，真係，哇！依家啲電車真係試一試就讀一讀，試一試讀一讀，試一試讀一讀。